大家好，我代表 Credfit 啦，多謝Yahoo 啦頒發呢個最佳品牌大獎俾我哋啦。咁呢個獎咧，其實對我哋 Credfit 為上嘅意義咧非常之大嘅。咁證明咗呢個健康財務嘅理念咧，其實得到市場同大家嘅認同。我哋嘅品牌咧 Credfit 其實係等於 credit 同埋 fitness 嘅結合。除咗我哋可以借款之餘啦，其實就係可以幫大家做到一個健康嘅財務教練嘅。首推嘅無痕式貸款報價啦，咁其實提供貸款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一個貸款嘅資訊之餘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幫助大家咧去好好咁保護佢哋嘅信貸評分。我哋Credfit 嘅目標啦，希望可以成為每個香港人嘅理財夥伴，帶領大家或者係幫助大家咧去提供一啲更好嘅金融服務。想再次多謝Yahoo同埋多謝大家嘅支持。